許生，唔該你停手啊！你唔好以為我哋真係唔敢打死你。開槍啦！等我死咗，你嘅世界就一乾二淨。有了你似得到氧氣，呼吸心跳都不可捨棄，永體現咫尺有理，抵抗世故這場遊戲。跟你穿過黑暗，跨過苦困去私奔，一直相信真愛真相不理多天真。Calling you， 我願意等，愛你愛到仿似共振，我要與你分享人生。行山愛要付出多一分，在這灰暗冰冷都市多痛都要擁抱 It's a truth， 記憶碎片一次一次變遷。Stay with me， 是否記得那天跟你的擦肩 ？Stay with me， 是否記得跟你不變的永遠？誰在等你等你拯救？心痛心碎心掙扎不休，一剎怎去捉緊所有？放棄偏去接受。哇，叻女喎！如果你叻啲，會叻啲啦。咁我叻啲。黃老闆，喂，懵懵成成企喺度啦，招呼人啊嘛。點啊？啲女睇唔啱啊？一係叫經理換個跛佢，唔使當我客氣。黃老闆，我今日嚟傾生意嘅。定係你已經冇呢個打算啦？哦，細侄，冇咁講咯，全香港都知，冇人夠膽得罪你噶啦。呢份合約係我哋之前傾好嘅細項，而家塊地我原價加多5% 俾你，之後所有嘢就由天平集團去處理。喺上面簽個名。嗱，細侄，唔好話唔俾面你啦。我哋做生意咧都係求財嘅。你話俾多5%我，大家嚟輝樂斯一嚟嘅報價就高過你20%，仲話嚟緊有個新 project 要買我添，你哋都食閒啦。輝樂斯呢間新公司未嚟過香港1年，連業績都未公佈，你就唔驚佢俾張空頭支票你咩？喂，唔好再講呢啲傷感情啊！如果唔中意打波嘅，或者去轉第二個場繼續玩啦。
你喺門口企咗4分20秒，你點知㗎？門弟見到你個影咯。放心，我冇裝 cam， 樓下又冇閉路電視，條街啲鋪頭又殘又舊，唔使擔心啊！冇人會知你嚟過㗎。我左手知，我冇同佢講上嚟做咩，我點知你會同其他人講？喂，我喺條街度撞到許略圖啊！我仲約住佢翻嚟執翻真。係咪黐線㗎？做咩咁緊張啊，頭頭？第一次啊？你問夠未啊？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話，隨時都可以走㗎。我係想韞住你喺度。乜你覺得有人可以韞得住我？唔知㗎，試下咯。點試都得。想點試啊？